我想影翻一套我成日都影你哋整蠱啊！我上次咧又係拍咗一套嘢喺上面啊，喺啲整緊蠱嘅時候啊。打到咧係好得啦，好勁！嗱，咁但係都擺個點先先啊，聽下我哋會咧執個埋佢。OK， 好啦，咁啊上次上堂咁樣，係咪打呢個雞腳雞歌？快嗰陣時就會嘅可能。個輕啲打，你嗰邊咧唔夠力，個輕啲，你打你。而家擺就係變咗嚟㗎啦。我哋做咗咩啊？又 OK， 好，第一組咯喎，係更加有嘅做試下咩？我哋聽下先啊！幾好喎！不如咁樣，我哋咧每次都2個循環，即係連續2次。俾個循環嘅片俾佢先 ，OK？ 連續2次，我想聽下個評語喎。OK， 幾好喎！好，到第2組。好，乜嘢得㗎？連續2次。連續2次。準備開始。好。呢度準備好。係啊，好犀利啊！光棒大嘅，講到呢隻，你想一睇到呢隻，喺呢度啦。好 ，OK， 好，係咪？好細力，好大，唔使咁大力喎。好驚啊！好驚啊！